早晨，今日咧我就想要拍個 Day in My Life 帶啦。So 而家9點幾，我頭先啱啱開始錄影咧，不過個相機突然之間神咗，so 我就好怕。不過我就啱啱喺網上就 check 點樣整翻啱 ，and then 我就拎咗嗰個電池出嚟 ，and then 放翻入邊就冇事嘅時候。好彩，所以我準備開工啦。不過我 show 你哋我今日着緊咩嘢衫褲啦。就呢幾個星期咧，我哋就喺屋企返工，因為 coronavirus 同埋 COVID-19 咧，我哋就要喺屋企做嘢啦。不過咧 ，even though 我喺屋企做嘢咧，我係中意着衫褲，好似我係返工咁樣咧。我唔中意着睡衫褲做嘢。So 今日咧，我呢個冷衫就係 Everlane，and then 呢個牛仔褲咧有花印咧，我諗好得意。係 Madewell，and 呢個頸鏈係 from Midjourney。今朝咧我就起咗身 ，and then 我喺我哋個 patio 做運動啦，做咗 Pilates。我唔知道廣東話 Pilates 係乜嘢，不過做咗 Pilates。我平時咧就喺度個前腰運動啦，不過呢幾日咧，呢個成個星期咧都落雨，所以我就喺入邊運動啦。所以我而家就出去開始開工啦，同埋食啲早餐。Let's go！ 第一，我就飲呢個，呢個係咩啊？紅棗水、紅棗薑。紅糖、紅棗、煲薑。不過我平時咧太濃咧，所以我中意加水嘅。呢個好似唔係好濃，試咗先。咁黑。試咗先。OK。冇咗嗰個薑嗰個味，甜。雖然煲咗第二次嘅，所以唔使吸錯。平時朝早我就用我個 bullet journal 寫我今日要做乜嘢啦。So 今日係4月10號。我都寫個咪星期5，今日啲 to dos。So 今朝運咗動，沖咗涼 ，and then 開工 ，and then 一陣間我同我個老表睇電視 ，and then 我又要做 yoga。And then 我想要讀書 ，and then 我要 call 保險 ，and then 我要寫啲卡片。而家就嚟11點。Right? Yeah, 10點51分。So 食早餐。我今日早餐咧，我就食緊呢個 cereal shredded bite-sized wheats。我喺 Trader Joe 買㗎 ，and honestly 我唔係咁中意，不過我冇去 Trader Joe's for幾個星期。我平時中意嗰個 cereal 係 corn， 佢哋嗰啲 cornflakes 好好食㗎。And then 我有啲 chia seeds，and then 芝麻糊啦，一個香蕉，同埋我食埋嗰啲 blueberries。Do you know what blueberries is in Chinese? It's like 藍 something. Oh. 加啲藍莓 chia seeds, and then what's cinnamon? Something fun. 桂子粉。係定波蘭。
好啦 ，and then 我又好中意花生醬咧，花生醬同埋香蕉咧最好食。再加啲芝麻糊喺上邊啦，我個媽咪爸爸整㗎。我食晒嗰啲藍莓啦，我冇洗水果啦。我諗而家我哋雪櫃電視有雪梨啦，不過嗰啲韓國雪梨好甜，就有韓國雪梨啦，同埋有蘋果，同埋有香蕉，不過全部嗰啲啤梨就冇晒啦。唔係啤梨，啤梨係 pear。其實我平時咧就中意咁樣切啦，加啲花生醬啦。我用緊同一樣嗰個羹咧，因為電視我食嗰個花生醬啦。我個弟弟又唔食花生醬，我個爹又唔食花生醬，我個媽又唔食花生醬 ，except 佢哋食雪糕嗰時候就食咗花生醬啦嗰一日。Not me. If you want me, let's gotta speak Canto. 我冇啊。And then for 奶咧有杏仁奶同埋 ，Oh my gosh, what's oat? I forgot what oatmeal is. 合桃 ？No, 合桃 is walnut. That's walnut. 麥片奶。我媽 ，Did you see that? 所以平時放2樣咧，因為我成日都決定唔到我要邊個。Yum. Alright. What's for breakfast? 你哋講廣東話啊？今朝食乜嘢？OK， 而家就2點47分，我就準備食lunch 係咪中午餐？而家準備食中午餐，所以有啲荷包蛋，呢個我唔知道係叫乜嘢啦，麵、粉麵、木耳，仲有乜嘢啊？雜緊一品鍋即係咩？冚唪唥煮埋一齊就係呢個炒麵啦，番茄蛋。OK 綠嘅 ，and then 呢個蛋係 like 叫乜嘢？有薑嘅有咩 ？and then 假係有，仲有啲飯同埋辣肉。OK， 而家就嚟5點啦，我仲未放工。平時咧星期5咧就係放早㗎，我哋會放喺2點。不過講真啦，我幾個星期或者 maybe 幾個月，可能幾個星期冇2點放工。我平時都係5點或6點放工，或者4點 I guess。But 我而家就同我個老表 Lacy 睇最尾嗰啲2個 episode of Modern Family。So Modern Family 咧就11年啦 ，and then 今個星期佢哋啱啱播咗佢哋最尾嗰啲2個 episodes，and then 我睇完先至再返工做下啲嘢。不過咧我都準備緊我自己，因為我知道我會喊好多。唉
educate the heart.我8點幾就放咗工，我同咗我個老表睇嗰個 show 咧，你哋見到啦，我都喊咗幾次啦，but 真係好好睇。如果你哋未睇過 Modern Family 咧，你要去睇啊！就7點半嗰時候睇完，我就翻工做咗個嘢。而家咧我就想要做瑜伽啦。本來我就想要焗啲我嗰個香蕉包嗰啲 donut， 嗰啲 banana bread donuts。不過咁晏啦，所以我就等聽日先焗。不過如果你哋想要整咧 ，OK， 我覺得咧係我個最有名、最好食個甜品，所以我會放個 link 喺下邊。如果你哋又想要整，但係而家咧我就想要做啲瑜伽啦。我而家做緊Yoga with Adrian 嗰個30日 challenge for 嗰個 home 嗰個 journey， 所以今日就係第13日。We've lost visual commander. Stop reaching up the radio waves. Computer scrambled. Try more channels. So 我啱啱做咗 yoga，and then 而家我準備讀一本書，我讀少少。我而家讀緊，等我拎上嚟啊，係叫 Daisy Jones and the Six， 你可能聽唔到。我而家仲未知道係咪個真故事定係咪假㗎，因為我讀緊嗰個後邊嗰時候咧係好似係個真故事，不過佢哋喺前邊講係假，so probably 假嘅。而家好晏啦，所以我準備瞓覺。不過希望你哋中意我今日嗰個帶啊，咁就俾個 thumbs up，subscribe， 因為我個個星期日有個新帶。And then 如果你想要跟我 on Instagram 咧，我就喺 classifiedcloset 嗰度。But yeah， so 再見，我下個星期日再見啦，bye。